咁如果真係翻唔到去原本嗰個廟宇，即係例如你喺某某廟宇嗰度咧，即係你去攝太歲嘅，我趕唔切，我翻唔到去，我年尾翻唔到去同一間廟宇嗰度還太歲咧，得唔得嘅咧？其實都得嘅，即係我都係嗰句，一切都係講求個心嘅啫。咁如果即係假設啦，你係移咗民啦，即係或者你係原來你唔係長期喺香港嘅，即係或者係冇得翻返去同一間廟宇嘅，咁你可以點樣做咧？咁你有一個超級感恩嘅心，即係你可以對住個當天咁樣感恩嘅心，講一啲感謝嘅説話多謝你今年咧就令到我都係平安啊，即係安康啊、豐盛啊，即係咁就得噶啦。我哋頭先講開啦，即係如果你係向呢個當天啦，你可以嗰個太歲符啊，各樣嘢可以揾一個好嘅地方就化咗佢，咁就 OK 啦。記住就咁直接掉落垃圾桶啦，或者係沖咗去咧係唔得㗎。咁喺空曠嘅地方去化咗佢就 OK 啦，即係可能攞落街咁就 OK。因為咧會對神明有涉足嘅，所以講嚟講去咧，即係還太歲，即係或者叫做係酬謝佛恩啦。我哋要有感恩嘅心啦。咁你記住一切嘅香花水果啊，各樣嘢即係禮品咧都係bonus嚟嘅，但係就你記住禮貌做足嘅，禮多人不怪。